5區公投，全民制憲，香港人用我哋自己嘅意志編寫我哋自己嘅憲法，將全民制憲呢個理念付諸實行。香港嘅本土民主反共呢個運動已經係勢不可擋，最後嘅勝利必然係屬於我哋香港人。普羅政治，民聲起義。myradio.hk myRadio 科學新知又同大家見面啦。嗱，就大家其實咧對健康呢個問題咧係相當之關心嘅。咁近年咧，我即係覺得有個趨勢啊，即係起碼你喺新聞上面都睇到咧，就係似乎你每一日都俾到一個即係醫某種病嘅突破俾你嚇。咁啊開始自我感覺良好啦。咁但係我話俾你聽，真實嘅情況唔係咁樣。真實嘅情況咧就好多人病，好多人有長期病。即係等於咧，你有冇可能日日都睇到話，即係科學有新發現？咁冇錯嘅，科學係一路有個進步緊嘅過程。但係係咪話日日都有一個好突破性嘅發現咧？我諗又未係。即係有好多嘢其實就係你揾到一條路之後，你仲有好多要驗證清楚。咁我哋即係今日都揾到少少題目係可以去即係同大家去即係再斟一斟啦。係啊，嗱，科學新知咧，其實會唔會咧俾到大家啲正能量？正能量嘅意思就係咩咧？即係差唔多大家都有好似一個錯覺嘅，就係科學喺每個禮拜都有突破，其實就唔係。唔係，我係覺得咧應該要俾大家一啲冷，即係頭腦要冷靜一下。究竟係咪話好似即係嗰啲你喺即係一般媒體講到咁爆咁即係咁有新希望咧？其實你即係諗清楚，其實又未係啊。咁我想搞清呢樣嘢。係啊，好啊嗱，今日第一個咧就如果你嗰個眼力比較好啲咧，睇下後邊嗰度咧，其實我哋已經有一個新聞度噶啦。咁呢新聞就話 Discovery of new helium reserves a game changer for medical industry。咁啊副題咧 Tanzania can now hold the solution to the world's most chronic helium shortage。係嗰個 keyword helium。唔知大家知唔知？即係如果睇元素週期表，佢係其實就係幾乎係最輕，但氫係一定最輕。第二輕咧就係啲氦氣 helium，即係如果你睇翻我哋太陽入邊，其實而家大部分成分就係氫嚇，其實成個宇宙係大部分係氫嚇，跟住第二多咧就係呢啲氦。佢個原子序係啫，即係如果係就第二啦，排第二啦，氫氦鋰鈹硼啊嘛，咁啊氫跟住就係氦噶啦，即係一粒氫就一粒 helium 就兩粒。係啦，咁佢兩粒咧，兩粒嘅質子，兩個即係大正電喺度。咁跟住可能通常就係配以多一個嘅中子，或甚至乎係兩個嘅中子嚇。即係氦係有同位數嘅，入邊可以有兩粒質子、一粒中子，或者係兩粒質子、兩粒中子咁樣嘅。咁所以相當易記嘅。咁但係咧，如果作為一個科學嘅門外漢咧，咁我諗你要提即係供少少資料，就係究竟呢樣氦氣咧，佢有啲咩用途，同埋佢喺我哋地球邊一部分佢哋揾到咧？係啦，即係呢個其實都係我即係睇中咗呢個題目嘅原因。因為如果咧睇翻啲科學新聞咧，呢個我覺得真係比較喺萬千新聞入邊係其實比較影響到人嘅一個消息嚟嘅。即係首先我就會話氦氣呢一種咧係好唔起眼嘅一種氣體，喺我哋日常生活中我哋唔會好理佢，即係起碼我哋譬如話我哋諗我哋食啊、呼吸我哋諗到就係氧，係咪？甚至係二氧化碳啦，諗碳啲元素，跟住就係一啲碳氫化合物、一啲有機物嚇、一啲氫啊、碳啊、氧啊，甚至乎你加埋氮啊，組成我哋蛋白質呢一啲。咁基本上就我哋計埋就係話可能人身體需要嘅礦物質、微量元素，你數都數唔到氦呢樣嘢嘅嚇。咁所以我哋好容易遺忘一種元素，但係咧我又想好似藉住呢個機會就係話，原來呢種元素咧有用嘅，而且係我哋需要嘅量咧越嚟越多，而地球上邊咧係越嚟越缺，甚至乎我覺得缺嘅程度咧係直逼我哋對能源嘅需求。佢呢度寫明話 chronic 嘅 chronic 嘅長期啊嘛，長期嘅氦氣嘅短缺。咁如果你即係對呢樣冇認識，你好奇怪就係、是，咦？點解會用到即係氦氣會用到短缺嘅咧？嚇，係啦。嗱，即係我哋首先諗翻啦，氦氣本身就係一啲好輕嘅嘢嚟嘅。咁大家我以前成日講嗰啲氣球，細路仔玩啲氫氣球啊，或者嗰啲飛船啊咁樣，即係用氫氣，因為佢輕，可以咧佢浮起，令到你成個人坐上去都會載得起，甚至乎你俾細路仔玩就攞住咧，佢自動就會升上去啦咁樣。咁你一放手，佢自動升咗上去天㗎啦，咁啊唔翻落嚟㗎啦咁樣。咁我哋想知道啦，氫就一定係最輕，所以用佢咧就應該係最有效。但係有個唔好處就係氫咧爆嘅。
一遭遇到氧一燒咧，所以係有危險喺裏邊。咁所以你發覺好多時而家咧，我哋嗰啲所謂嘅氫氣球入邊唔係氫氣嚟嘅，係氦氣嚟嘅，係氦氣嚟嘅。咁你發覺氦氣個效果就梗係冇氫氣咁好啦。咁但係就係勝在就安全一啲嚇。咁但係當然就係你話，如果而家嚟講，你如果金屬嘅氦氣球帶入去地鐵度都仲係危險，始終佢有金屬喺裏邊，會令到你比較傾向容易去即係接觸到嗰個高壓電嚇。咁所以呢啲唔帶得入去。但係你譬如話係攞嚟一般嘅工業用途咧，呢啲咁樣嘅氦氣咧。因為我可以數到幾個，就係相對比氫氣比較安全而一個輕嘅氣體咁樣，即係對於我哋係你發覺係無論係喺醫藥用途，你諗都唔諗到有啲係有啲潛水嗰度會有用。再有啲譬如就係話喺天文上嘅測量會有用，甚至乎啱啱我之前去過瑞士嘅霜嗰度又會用到咁樣嚇。咁其實用途係廣泛。佢主要如果你喺嗰個瑞士嗰個用途係咪用嚟做 cooler，即係嗰個冷凍嘅？其實就可以開始數一數啊。我哋知道咧可以製造一個好冷凍嘅環境，就譬如話你整啲液態氮。咁但係液態氮嗰個嘅凝固點咧係嗰個77個 Kelvin 嚇，咁即係你可以減翻條數啦，即係即係絕對零度再即係零下273再加翻77上去，咁大約零下200度左右嘅一個溫度。咁要唔要即係要做到再凍啲咧，就唔係咁容易啦。咁但係譬如話又冇另外一隻氣體，亦都比較惰性，亦都可以將佢咧壓縮成為呢一個嘅液體，令到我可以浸住啲嘢，保持個好冷嘅溫度咧。有就氦氣，氦嗰個嘅凝結點咧就係開始溫度4度，即係等於零下273再加翻4。哇，好凍啊！嚇，零下269嚇呢一個咁樣嘅度數。咁於是乎就好多嘅超導體，當你浸住喺呢一啲咁嘅液態氦氣入邊嘅時候，佢就能夠表現到呢一個嘅超導嘅性能。即係電咧就冇電咗，係就咁過。係啦。咁即係嗱，當然啦。世界上有一啲嘅物質咧，佢就係你用液態氮浸佢咧，佢都表現到呢個超導現象㗎啦。但係如果你去到液態氦嘅話，佢就有更加多嘅呢一啲咁嘅物質，譬如話啲普通嘅水銀，佢都可能會表現到呢一啲咁樣嘅超導性質。咁所以你話咧喺我哋見到一啲實驗儀器啊，甚至乎係粒子加速器啦，尤其是同粒子加速器好有關嘅呢啲咁樣嘅物質，佢需要一個好強而穩定嘅磁場，所以我哋需要用到超導體。而用到超導體嘅時候咧，我哋為咗令到佢表現超導性能，我哋要用到液態氮。而為咗令到呢個液態氮更加能夠穩定地去凝結住，提供一個冷凍嘅環境，俾呢啲咁樣嘅提供一個大嘅磁場，俾啲令到超導體產生大磁場咧。就加多浸液態氦氣喺度，即係一陣嘢凍住之餘，仲有另外一陣嘢凍住。即係譬如你好似走去嗰啲甜品鋪，有嚿乾冰俾你，你驚唔夠凍，你驚凍得唔夠耐咧，你外邊再加多嚿其他嘢。呢個唔知甜品嘅魚生係啦，係啦，下邊有塊。有即係部分啦，唔係個都有，部分擺個冰喺度噶嘛。你個水你可能係水嘅冰之餘，再加個乾冰喺度，咁即係凍上加凍，令到你成個環境更加穩定地運作落去啦。咁所以你譬如話係雙呢啲咁嘅粒子加速器會用到。一般你有機會喺嗰個嘅一般嘅生物學嘅實驗室你要將啲嘢冷凍儲存住嘅，會有機會用到。另外我一般做超導體嘅研究實驗，亦都會用到，甚至乎一啲普通，甚至乎我聽過話香港大學地球科學入邊嘅一個普通嘅一個弱啲嘅嗰啲咁樣嘅粒子加速器，佢一樣需要用到呢一類咁樣。即係你接二連三，你諗到就係仲有啦，就係話邊度需要訂購到呢啲氦氣嚟用咧？香港就醫院。喺譬如做呢一個腦掃磁力共振、腦掃描呢啲 MRI 呢啲，佢嗰嚿咁嘅嘢其實係有超導體喺裏邊。嗰嚿嘢有個名，一啲 Josephson Junction 呢啲咁樣，去 check 你嗰個腦入邊好微弱嘅呢啲咁嘅磁力嘅信號咧，係需要用到超導體，而亦都需要用液態氮甚至液態氦嚟去提供呢個環境。咁所以點解話有一個係醫藥嘅功能咧？就係因為喺呢一個要製造超導體呢一個階段。呢一度需要用得到。嗱頭先如果聽你講咧，個用途相當之廣泛啦。咁但係一般嚟講咧，我哋直覺上都唔會覺得話，咦點解會竟然出現一個類似好似石油咁嘅問題咧？就係石油你掘下就冇。咁照計，如果譬如話一個 helium 咧，佢因為個即係原子序咁低啦，佢即係個宇宙佢
初期嘅時候一定好多呢啲咁，咁係啊推論就係地球應該好多㗎。咁點解其實成個宇宙應該好多嘅，你睇太陽入邊超多嘅，即係你除咗氫之外咧，就呢啲氦嘅超多㗎啦咁樣。最大問題就係氦氣佢係個惰性好高，惰性好高嘅意思就係話喺化學上佢唔中意同其他嘢化合嘅。佢嗱，你譬如話你睇元素周期表咧，嗰、個、第8個 group 啊，即係氖氣啊，有啲譬如話氡氣啊呢啲咧，佢係嗰個原子序上面令到佢係好穩定。咁但係咧，佢總可以咧多多少少咧第一就係、可以有機會同到其他嘅元素化合埋一齊，變成一啲大啲嘅元素，於是乎就成個分子鎖住咗喺個地球嗰度。咁、你只需要可能加熱啊、提煉啊，再濃縮下，咁佢就會攞到出嚟。咁氦氣我唔知道，就算有，但係咧氦氣本身就係佢好難同其他嘢去化合之餘，佢仲要好輕。即係一定係會上咗去呢個一有條罅咧，佢就擠咗上去。即係你如果唔好好地去撈住佢嘅話咧，佢就不停地升咗上去，離開咗個地球，唔翻落嚟嘅。相反，你計下，譬如話氖氣呢啲，你睇個原子序入邊，佢係比起氮同氧係要重嘅話咧，佢自動會沉翻喺個地面嗰度嘅。咁你於是乎你喺地，你咪繼續喺地嗰度揾佢咯。你擠咗佢出嚟，佢自己會沉翻落嚟嘅，乖乖地咁樣。氦氣就冇呢回事啦，一擠咗出嚟，自動升咗上去。氫亦都有呢個咁嘅問題，但係氫你會發覺就係因為氫本身佢好容易同其他嘢化合，石油入邊有好多氫，水入邊就有好多氫。譬如話，你地球上好大部分喺地面上嘅氫咧，就喺水入邊揾到嘅。我哋去將氫電解就自動，即係將水電解自動出咗氫。當然啲氫你唔鎖住，佢會自動亦都會走咗。但係一旦佢一燒咗，佢變翻水，佢又會落翻嚟個地下度。所以我哋要留住氫唔難，留住氦係好難嘅。好嗱，咁呢個新聞就講啦，即係呢個短缺情況咧近年出現咗，咁但係好彩咧就喺非洲用得越嚟越需要得多。你話醫學上邊啊，或者係嗰個研究上面用途。係啊，咁喺非洲東部啦，咁就坦桑尼亞呢個國家嘅一個地方度咧，佢揾咗個龐大嘅儲備咁樣嚇。但係我睇落去，我估其實佢呢個唔似石油嗰邊咁嘅商業嘅用途，即係唔係話有啲石油公司咁樣。呢個係一個即係我諗幾學術嘅開發，跟住儲到出嚟嘅喎。嗱會咁啦。而家其實因為佢報嚟報去冇邊間公司去做呢樣嘢啊嘛嚇。又咁講嗱，我就真係其實通常你話呢一啲咁樣同地質有關嘅研究咧，背後一定有啲石油公司去贊助佢噶啦。石油公司咧，任何喺地下掘到出嚟乜嘢咧，都有份㗎。佢都即係有錢買嘢，佢一定做噶啦。你譬如話你話香港氧氣廠，佢一樣係照賣氦氣、賣氮氣呢啲㗎。佢就佢提供個技術，將呢啲嘅提煉濃縮、壓縮，然之後賣俾你，你中意點用就點用啦。咁你譬如話你真係可以去訂一罐氦氣翻嚟嘅。咁但係譬如我唔知道啦，你譬如話一般你喺街隨意地買到好平嗰啲氦氣咧，就真係夠你淨係攞嚟升個氣球玩下嘅啫。你想即係如果你因為佢唔夠純，佢可能溝一啲其實溝啲氮氣落去，溝啲氮氣落去。咁你要純啲嘅，你要貴啲咯，就係咁簡單。甚至乎你再要訂氫氣咁，你甚至乎有即係佢唔會立亂俾你買，你都需要特別嘅存放。氦氣相對上面有安全度就高啲，但係一般我哋譬如話街邊攞嚟賣氣球嗰啲咧，個濃度就好低嘅。即係點解會知咧？就係如果你搞活動咧，你去訂氦氣你就知。你會發覺嗰啲氦氣你尤其是 cheap 啊平嗰啲咧，氣球都升唔到嘅。你仲要攞可能個氣球上面再掛啲嘢落去，發覺成嚿嘢跌翻落地嘅，你又話會即係換言之，個雜質好重啦，個雜質有重量啦。即係佢刻意嘅，因為你提煉。即係你要提煉就貴㗎啦，自不然就咁，所以就唔好買呢啲次貨啦咁。嗱呢個新聞入邊咧，佢提到一樣嘢就係話咧，佢係原來啲氦氣咧就喺嗰個地方嘅一啲古代嘅石入邊咧儲住咗。咁點解會咁樣嘅咧？我講或者我講開另外一邊再翻轉頭啊，係咪？啱啱台長提翻我，通常我哋點得嚟嘅咧？其實就係石油公司開轉油台，轉到去天然氣嗰層嘅時候。佢唔單止淨係攞到天然氣嘅，通常會攞到啲氦氣翻嚟。但係氦氣就點解又會積咗喺嗰啲咁嘅位咧？咁又好得意嘅。其實通常就好多窿窿罅罅嘅。咁佢咧有窿有罅咧，就盡量升咗上嚟。你上面能夠吸住佢就唔會由個罅嗰度走出嚟，擠咗上嚟。我諗嗰個比喻應該唔係太難理解嘅，即係等於你間房入邊，而家我哋開冷氣啫嘛。係啦。我鎖一道門啫嘛。係啦。嗰啲石咪等於道門咁樣啫嘛。咁你當然嘢咧就繼續就升咗上去。你固然啲石啲冷氣會有啲會泄漏咗，但係整體嚟講，呢度嗰度嗰啲凍嘅空氣都係保存。係啦。咁我哋即係地球人
去即係其實地底上面咧好多窿窿罅罅你應該揾到嘅，但係因為咧轉油嘅人咧就會特別中意轉落個地下度，所以佢哋特別容易去發現得到。而我會話俾即係會喺度講就係話咧，呢啲氦氣咧其實唔會淨係喺呢啲轉油台天然氣嘅位入邊出現，喺任何地方你揾到條罅去咧，都有機會揾到。不過只不過係轉油公司佢咁啱轉開油嘅時候，順手就攞到一啲積累咗喺天然氣層嘅嗰啲氦氣。即係基本上嗰啲咁嘅氦氣咧，唔係喺嗰度生成嘅，佢係咁啱喺第二啲窿罅位度走咗過嚟。即係你可以諗下就係呢啲石油啊同埋煤啊呢啲咧，原本佢係古生物沉積變質而成，佢基本上就係由啲碳氫化合物有機物度變出嚟，而啲有機物入邊係唔包氦氣嘅。但係點解氦氣又走咗去嗰度咧？又即係我哋要講一講呢啲氦氣係點樣嚟嘅咧？就係一個好簡單嘅效應嘅啫。就係 alpha decay，即係譬如話你地球上邊本身嗰啲鈾元素啊，一啲會泄漏輻射嘅嗰啲元素去分裂嘅時候，佢有一個叫做 alpha decay。alpha decay 出咧就會出咗一個咧氦氣嘅核子喺裏邊，就會有兩粒質子兩粒中子咁由一個好重嘅原子度甩咗出嚟。佢會唔會係話佢嗰個外圍，譬如啲電子，頭先你講個 alpha decay 係走咗出嚟嘅時候，佢就剩翻，佢就索翻啲電子，佢就變成一個普通嘅氦氣啦。咁其實呢一啲地球喺地球入邊累積嘅氦氣咧，當然佢可能係有啲係由宇宙初生嘅時候嚟，但係其實亦都有好多，其實應該大部分嘅部分咧，就係由翻地球本身擁有嗰啲核原料呢啲超鈾元素，佢衰變嘅時候，alpha 衰變嘅時候出嚟累積到嘅嗰堆咁樣嘅粒子，就係呢啲氦氣嚟嘅。咁佢於是乎喺個地心入邊有窿窿罅罅，有位就升上去，有位就升上去。咁最後可能就停留咗喺一個天然氣層嗰度，咁啱俾你攞到咁解啫。即係嗰個濃度唔高嘅。但係咧即係呢啲咁樣嘅轉油公司咧，佢攞到呢啲嘢，佢順便將佢即係佢篩咗出嚟嘅時候咧，氦氣係燒唔到嘅，但係賣到錢嘅就賣出去。梗係啦。跟住天然氣嘅咪攞嚟賣。食得唔好嘥嘛。係啦，舐即係舐到盡。咁當然佢基本上咩氣喺入邊提煉得到，好方便。你揾到咧金也好咩啦，賣到就賣，所以就好簡單。頭先你提到嗰個咧，我諗有題外話都可以順便介紹俾大家啦。就頭先你提到 alpha decay 嘛，咁據我所知有 beta decay 同埋 gamma decay 嘅嘛。咁係呢幾樣嘢點？好快講一講啦，即係我以前講嗰啲核子啊、咩核反應堆嗰啲嘢有提過嘅。重嘅元素佢唔穩定嘅，因為入邊咧佢好多粒帶正嘅嘢，加埋好多粒唔帶電嘅嘢。但係呢好多粒帶正嘅佢會互相排斥嘅。你擠得太大嘅時候咧，你就越難去砌埋佢一齊，佢就傾向自己可能有啲嘢會甩咗出嚟。甩嘅時候佢就陰啲咁甩。有啲譬如話alpha decay，佢就會首先咧就會有兩個質子兩個中子咁樣甩咗出嚟。咁呢個就比較容易去發現嘅。另外就係 beta decay，就係入邊有其中一粒中子。我就保持唔到我嘅中性啦，我就會甩咗一粒電子出嚟，令到我自己變咗一個帶正電嘅質子。即係其實佢自己拆得開嘅，質子自己咧再。即係你可以想像佢係一種咧，呢一個咁嘅重嘅核子咧，佢傾向邁向穩定嘅過程嚟嘅。佢傾向就係話咧，令到自己嗰啲咁嘅質子同中子嘅數量咧，唔好太多，唔好太少。譬如話，通常入邊應該係一半半嘅嚇，呢個好粗略嚟講。突然之間你話如果入邊中子太多嘅時候咧，佢啲中子就會傾向咧 beta decay， 令到自己啲中子變做質子。如果係呢一個嘅質子太多嘅時候咧，佢就傾向 alpha decay， 就甩咁一啲質子出去，啲正電少咗，令到佢自己個排斥力少咗，就邁向穩定。所以佢不停地交替地去 alpha beta 咁樣 decay 咧，就甩下啲電子出去，又或者甩下啲質子出去，令到自己入邊嗰個嘅中子同質子數量邁向一個穩定。另外 gamma decay 咧就係一個咧純粹放一個伽馬射線出嚟，就唔會放任何帶電嘅嘢出嚟，就純粹將佢入邊。嗰個應該都係電子嚟㗎嘛？如果唔係就係電磁波。電磁波最好高能量嘅電磁波，就純粹令到佢入邊可能嗰個震動好強嘅時候，就令到佢甩咗啲能量出去，就令到佢個震動。其實我哋喺嗰個大層嗰個，我哋收好多呢啲伽馬射線。係啦，嗰啲就通常係由呢一個宇宙射線嗰度嚟啦。即係你要講到伽馬級數，其實就好多時係核子射線，或者係來自宇宙嘅核子射線咁樣去嚟嘅。即係太陽佢都出少少gamma ray 嘅，弱啲嘅就係啲 X 光咁太陽嘅最主要就出翻啲可見光咁嘅樣。咁即係而家就話就係喺地球地心入邊出現嘅呢啲咁嘅核分裂反應，呢啲咁嘅鈾元素佢嘅衰變，其實就帶到俾我哋今日累積咗咧。我哋需要用嘅氦氣呢一度，咁呢個基本上係唯一嘅來源嚟嘅。咁可以就係話啦，我哋不嬲發現呢啲氦氣係搭咗呢一個轉油台嘅順風車。
咁而家咧呢個新聞點解係新聞咧？咁就係因為佢發現咗喺轉油台以外嘅其他有效方法去火山爆發大量發現呢啲氦氣嚇，咁所以嚇咁台長講嘅就係喺火山附近揾嚇，咁呢個就絕對係一個地質學同埋呢一個地球科學一個大嘅發現咯。係啊嚇，咁但係好彩咧，就即係嗰個藏量咧相當之豐富啦。咁咧就豐富到咧就係2018年咧都夠用。咁但係咧，即係呢個我相信咧就佢淨係揾到呢個之後咧，都仲有其他嘅 incentive 咧誘因咧，佢再揾喺一定有嘅，其他地方嘅。即係而家就係話好明顯就係佢其實我覺得最有價值嘅就係唔係淨係喺坦桑尼亞嗰度揾到，係因為佢建立咗一套方法，令到喺你喺地球上面幾乎有火山嘅地方，你都有機會可以重複呢套方法嚟揾到更加多。咁你數下地球上面有火山嘅地方，即係唔少啦嚇。咁啊，你話印尼啊，咁即係基本上地殼板塊附近啊，甚至乎日本附近啊咁樣，即係你要有活躍火山嘅地方，你就幾乎有希望就係話去揾得到佢。即係點解要係火山唔係其他地方咧？咁一嚟其他地方就係話咧，佢冇咁容易揾到一啲地質嘅裂隙。咁你火山爆發嘅地方就係佢嗰個板塊活動強烈，咁你特別容易嗰啲窿窿罅多。佢唔係噴氦氣出嚟，可能都噴咗啲蒸氣出嚟，有個溫泉走咗出嚟。咁你譬如冰島就係呢咁嘅國家嚇。咁你揾到啲裂隙多嘅地方，我甚至乎會話第時可能唔係話喺火山周圍揾到，可能係隨便一個板塊裂隙嗰度，你都容易去揾到開採呢啲氦氣嘅源，都一啲都唔奇。不過就係即係火山本身就係一個呢啲裂隙特別多嘅地方，開採特別容易，亦都係真係一個咧成日有嘢噴出嚟嘅位。咁於是乎你喺一個火山唔係一個火山口啊，係去周圍嘅呢啲地帶揾到個裂隙，你就比較容易去利用佢一套地質方法嚟認一啲岩層，即係其實等於你去揾煤一樣。你熟悉呢個地質，你就知道大約喺邊度揾就特別容易掘到。咁佢就係即係而家揾到條有效方法，就喺火山周圍附近都會係揾到大量嘅氦氣咯。係啊，咁嗱，佢即係喺呢個未揾到之前咧，其實就有啲人就開始危言聳聽啦。咁佢就冇嘅時候咧，即係會點樣咧？咁就係一個氣球咧。普通嘅氣球啊，咁咧就可能係100蚊美金，即係佢打嗰啲真嘅氦氣入邊啦。其實冇咁，你咪用氫氣咯，用翻個危險啲啊嘛，係咪先嚇？你用翻氫氣，但係你唔係講成咁，人哋即係唔會聽你講噶嘛。講呢個人係一個攞諾貝爾獎嘅人嚟㗎嘛。另外就醫藥嘅用途就比較煩啦。咁即係你嗰啲你唔可以揾氫氣嚟去代咗佢嚇。你如果你真係想譬如話整一個製造幫你去有一啲液態嘅呢啲咁嘅惰性氣體嚟製造一個咁樣嘅低溫嚟去促成呢個超導現象咧，你好難揾到其他代替品。另外有啲你諗唔到嘅用途嘅，譬如話咧有一個好冷門嘅職業香港冇嘅，就係喺一啲咧水力發電廠條大壩嗰度，你定期咧要派啲人落去個大壩下邊嗰度咧去清垃圾。咁佢要點清法咧？你就係要喺個大壩上邊嗰度咧沉一架潛水艇落去，潛到去個底嗰度咧，然之後再揾人咧打開個艙門喺外邊嗰度咧去做啲嘢啊，執垃圾啊，諸如此類，去清下啲。呢個係好高檔嘅清潔工人。好高檔清潔工人，但係亦都係一個好危險嘅職業嚟。咁呢啲嘢點樣用到氦氣咧？就譬如話啦，佢咧就要將呢一個咁樣嘅密室，即係譬如話嗰個潛水艇嘅密室。就唔係注入啲氮氣啊，係要注入啲氦氣喺入邊。咁然之後你一路沉落去嘅時候咧，就係即係呢啲咁樣嘅潛水人員所需要嗰個密閉空間咧，就基本上就唔係話氮氣，係需要用氦氣。其實有一個原因嘅，起碼我就係會知道一個啦，就係你如果用氮氣嘅話咧，氮氣比較容易入到血，溶咗喺你嘅血嗰度。咁於是乎你升翻上嚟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嗰啲咁嘅溶咗喺你血有氣泡潛水病，有氣泡啊嘛。係啦，呢啲就等於你打空氣針一樣，就即係好危險嘅嚇。咁反而咧氦氣咧就少啲呢個問題，即係你可唔可以即係咁容易將嗰啲氦氣壓咗入去人嘅血嗰度咧咁？咁所以相對嚟講咧就用即係氦氣比較安全。即係你一定係揀係啲惰性嘅氣體啦嚇，亦都唔會話令到人中毒嘅氣體啦。即係
亦都即係亦都就係呢個原因，你就係呢啲咁嘅潛水人員喺呢啲咁嘅大壩入邊嘅潛水人員，甚至乎我咁講，可能話你話係。軍事上嘅潛水咁，可能都有需要用到呢一啲咁嘅氦氣都聯想占士邦入邊有啲橋段都應該有呢啲咁嘅場面出現㗎啦嚇。如果大家喺網上面揾到啲得意嘅片段咧，就係咧呢啲咁嘅潛水人員咧，佢落到去嗰個嘅壩底，佢未開個倉出嘅時候咧，佢講嘢咧，把聲咧係尖晒好多。因為咧，你嗰個嘅氦氣同你嗰個氮氣本身尤其是喺一個咁高壓嘅情況之下咧，佢嗰個聲波傳送嘅速度會有唔同嘅，甚至乎令到你嗰個聲帶能夠打喐呢啲空氣嗰個嘅震動頻率咧，係因為你嘅氣壓唔同咧，係改晒嘅。個變晒雞仔聲咁啊！呢樣啊，即係呢啲純粹好得意嘅嘢嚟嘅。但係即係嗰個職業就係一個好危險嘅職業啦。唔係當然啦，但係我相信頭先你講過咧，就我試下想像喺三峽公即係呢個大壩入邊咧，有冇做呢樣嘢咧？即係到個有大壩地方，一定係需要做呢樣嘢嘅，一定有呢個行業走出嚟嘅。因為嗰個喺下邊嗰個即係呢啲累積嘅垃圾咧，同埋呢啲雜物咧，會相當之多㗎嘛。你即係你唔去清，你又冇辦法冇乜其他辦法去清嘅。即係你甚至乎有咩維修啊、檢測啊，你一定都要咁。你如果純粹派嘢落去睇，就派架機落去睇啦。你派得人落去，一定係有啲嘢要落手落腳整。即係所以就冇辦法呢個即係亦都即係可以解釋到話點解需要用到氦氣呢一樣咁嘅嘢咯。嗱，如果我哋譬如去總結呢樣嘢咧，譬如話呢啲我哋一路以嚟以為好冇價值嘅一啲氣體啊，或者係元素咧，其實點解我哋近年我哋會即係越嚟越即係使用得多？嗱，其中一個好簡單例子啦，譬如西利礦以前唔會諗住用得咁多啊嘛，咁而家話即係呢啲全部平嘅嘢，即係可以大規模應用。係，咁其實都係同個工業有關嘅啫。你有即係醫療設備越嚟越先進，越嚟越多咁樣，跟住你研究嘅設備又好，甚至乎我唔知可能通訊嘅設備，你甚至人造衛星上到去，你去需要凍住你嗰個人造衛星入邊一啲組件，一啲帶有超導體嘅組件，你一樣可能需要用到。即係嗰個科技需求就主宰一切啦。即係你譬如人，你話最知道就係嗰個稀土咁，你就知道就係因為佢製造電子零件入邊需要用。嗱，呢個要即係題外話要講講啊。事實上稀土唔係好稀嘅，唔係真係好似而家講得咁稀。咁點解如果唔係咁稀又叫稀土咧？個原因咧就唔係好似大家想象，係因為咧你開採嘅時候咧，處理係貴嘅，個污染得好緊要，污染得好緊要。你個成本高就變咗你要攞少少都要好貴。係啦，個成本高嘅原因唔係嗰度嘢少，而係因為你要開採嘅時候咧，你要順帶有好多呢啲安全嘅措施，你應該要做嘅。不過點解中國咧個稀土出口咁容易咧？就因為佢就唔需要呢啲安全措施。佢係完全唔理環境嘅嘢，可以好平咁大量賣出去咯。開採嘅人又唔理自己嘅健康。係啦，我見過點解個工人咧擔住有煙，成日都稀土拍。喂，嗰條友咧，我諗搞得咁上下都攞命 cancer 都。咪而家知根本就係嗰啲咁樣嘅石棉肺嗰啲咁嘅病出晒嚟㗎啦，個肺基本上結晒，即係英泥咁樣㗎啦，嗦聲咁接落去就係。即係其實呢啲例子可以舉到好多嘅。我或者可能下一次有機會再講，我講下譬如鑽石嗰樣嘢咧，又係嘅。最近我其實有一個發現就係話咧，呢啲越嚟越大粒，個卡數好高嘅鑽石咧，係越嚟越容易發現到嘅。我直頭講就係喺未來社會入邊咧，其實鑽石係唔會好似而家咁貴嘅。嗱呢個有經濟嘅咩喎？有嗱佢又醒咗，即係陳志宏博士。但係呢樣我就比較信係有陰謀論咯，係有人特登攆住個供應嘅。呢樣係。我唔使信陰謀論嘅，鑽石嘅供應從來都係 monopoly。俾人攆住。係啦，咁 monopoly 嗰但我會相信未來。以前啦，以前叫 De Beers 啊嘛。咁聽講近年就唔係啦。咁但係呢啲咁嘅供應咧，即係呢啲涉及到呢啲 strategic material 嘅供應咧。大家冇咁幼稚就話係個市場嘅供求決定咯，係嘛？嗰個係一定有啲即係你不為人知嘅原因嘅。咁好啦，嗱，咁第一樣嘢就係陳志宏博士咧，除咗講個氦氣之外，講一個好重要嘅信息俾你聽。鑽石嘅價格咧，大家要知道咧，就應該就唔係好似石油咁樣啦。OK， 唔係我應該咁講話，因為石油都越嚟越平啦，而係應該睇睇咧，就係嗰個供應咧越嚟越多，係嘛？好，我第一節要結束，我第二翻嚟咧講個更精彩嘅題目就係大麻嚇。